各位弟兄姊妹、各位朋友，你哋好。今日咧想同大家一齊咧學習一首叫做《主賜你多福氣》。咁唔知大家咧有冇預備呢本公尺譜啊？嚇，咁我哋呢本公尺譜已經出版咗㗎啦嚇。咁咧就第一首歌咧就係呢個讚美非常啦嚇。咁但係讚美非常咧就遲啲先同大家練習嚇。咁咧而家我哋進入咧第一首比較淺啲嘅，就係呢首主賜你多福氣。咁主賜你多福氣咧係好開心嘅呢一首歌嚇。咁咧我講講咧呢首歌咧係即係幾多拍子嘅好嘛？咁呢首歌就係一板三丁嘅拍子嘅歌嚇。咁我哋最重要注意咧就係呢支歌咧佢嘅韻步喎嚇。其實每一首歌咧，我哋粵曲裏邊咧，我哋都有一個韻步嘅，即係話一支歌咧佢就係同一個韻，唔會好似其他聖詩一樣冇韻腳嘅嚇。我哋有韻腳嘅，即係話咧。每一個字嘅結尾咧，大部分都有押韻嘅，咁或者係上句啊、下句啊咁樣樣啦嚇。咁但係呢一支歌嘅韻腳咧，就係依時韻嚇，依時步嚇。咁我哋喺歌曲裏邊咧，我哋喺粵曲裏邊係分韻步。咁而呢個依時步咧就有4個韻嘅嚇。咁大家可以試下睇下喎嚇。咁點樣4個韻咧？就係咧我哋依時步咧。裏邊咧有4個韻都共通嘅，咁樣點樣共通法咧？就係話我哋可以同時用依時稀微韻、追隨韻同埋依時韻嚇。咁咧仲有個舒餘韻嘅，你都，但係我哋喺呢首歌咧，我哋主要咧就係用呢3個韻嚇。咁而呢3個韻咧。喺我哋嘅歌詞裏邊就會揾到，你哋會見到嘅嚇。咁咧就記住先啦。嗱，依時步裏邊咧就有3個韻。咁第一個韻就係依時韻，第二個韻咧就係追隨韻，第三個咧就係稀微韻嚇。咁而我哋喺首歌裏邊點樣揾到我哋嘅韻腳啦嚇？咁可以睇翻我哋本歌書喎嚇。咁我哋嘅本公尺譜咧。我哋嘅排列咧就係一句一句咁寫嘅喎，係咪嚇？一句一句。咁如果你係有譜嘅咧，你就切除第7頁啦。咁第一個鼓聲樂聲把祝福盡給你嚇。咁你咧就係呢個我哋嗰個嘅韻腳啦嚇。即係依時韻咧就係你主賜你新康健，甚勁似花般美嚇。一生無愁衣食住不衰你，呢個又係啦嚇。每日有主供應，天天笑美味嚇。咁呢度又係啦，主愛在家裏和和添生趣，趣咧就係追隨韻啦嚇。咁我哋就知道啊，呢個轉咗啦嚇。主照顧你一家大小，可放下擔子莫理嚇。咁你認住喎你嚇。主替你擔負罪憂戚事不須記嚇。神護庇充滿生機嚇，咁呢個韻啦。登高山主陪着你嚇，縱有風雨有主幫你嚇，愛是無限，生命裏有主護庇，主賜你多福氣。咁當我哋咧揾到知道呢支歌咧，我哋最拉尾個字咧都係同一個韻腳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注意啲咩咧嚇？就注意每一個韻腳我哋嘅發音啦嚇。咁有時我哋第一個要注意就係嗰個字嗰個韻腳個字，因為大部分我哋嘅韻腳咧，我哋喺粵曲個填詞嗰度咧唱詞嘅時候，好多時嗰個字咧都係唱多一拍嘅嚇。點樣唱多一拍咧？咁大家就你有公尺譜，你又會睇住有多個底丁嘅，即係話如果我哋拍住手唱咧，你又會知道啦。鼓聲樂聲嚇，咁我唱到呢拍嚇，咁咧就聲字拉長啲嘅嚇。鼓聲樂聲把祝福準給你，係咪你就唔係準給你？咁啊，好短收音咯嚇。咁我哋通常咧喺粵曲個唱法咧都會唱到第2拍嘅，你係咪去到第2拍咧？嗱一次，
鼓聲樂聲，把祝福準給你。嚇，咁啊唱多咗一拍啦嚇，咁啊即係唱到第二拍嗰下就停㗎啦嚇。主賜你身康健，心境似花般美。嚇，咁又唱到個拍喎。咁當然我哋打拍子咧，而家我就拍住打啦。真正唱住曲我哋嘅打丁板咧就係板放手一丁，係咪啊？兩丁嚇，三丁。咁但係好多朋友都唔理佢幾多丁啦嚇。咁無論你理唔理都好啦，個拍子都係一樣嘅，係咁樣拍嘅嚇。咁如果咧，我哋有公尺譜，你會睇到滴生共了，共了生共了，共斜散斜共斜散生，鼓聲樂聲，把祝福準給你。係啦，咁個你字咧，頭先我講啦，每一個字嘅尾咧，佢都係相同嘅韻腳。你個字咧，即係依時韻咧。你個尾音係 E 音，你係有個 E 音。咁頭先話心境似花般美，得 E 音唔係就咁美，係要收韻嘅喎嚇。即係嗰個要唱嗰個字，你要歸翻韻就係咪美？咁嗰個字咧就未唱啊，因為我哋每一個字都有聲母韻母，咁呢個韻母就係 E 美，咁要咁樣唱㗎嚇。衣食住不需理，即係有個 E 嘅喎，唔好就咁理。咁佢好似你唱唔完個字，咁同埋你個字會好浮咁樣㗎啦。即係人哋有啲就會話啊，你咬字唔實嘅嚇，咬實個字嘛，咬實個字唔係啊理，唔係出力嗰個叫咬實個字，係你要唱到個聲母韻母就係理嚇。咁天天笑眯眯有個 E 喎嚇。咁主外家女和為添生趣，咁趣係追隨韻，追隨韻就趣就 U 音啊，趣係咪啊 U 啊嚇？趣唔好添生趣，咁啊冇趣，咁啊係未歸韻啦，添生趣嚇。咁咧就可放下擔子莫理，又係收 E 音喎嚇。咁咧主替你擔苦罪，休戚事不須記嚇。休戚事即係成日都唔安樂啊，好憂心啊，嗰就叫休戚啊嚇。休戚事不須記又 E 音啦。神乎秘，秘就 E 音神乎秘。咁啊唱唔到喎，因為咧我哋嗰個唔係唱到底丁啊嚇，佢一拍就完啦。神乎秘，充滿生機，咁你 E 音要早啲喎，秘神乎秘就冇神乎秘，充滿咁啊唱唔到喎，一定要歸韻神乎秘，充滿生機，咁啊機又係 E 音嚇。咁登高虎虎山，咁嗰度有個拉音嘅，咁一陣間翻嚟先再同大家講個拉音點樣拉法嚇。主陪着你又有 E 音啊嚇，仲有風雨有主幫你有 E 音啊，愛是無限，生命裏有主護庇，主賜你多福氣，咁氣有 E 啊氣嚇。咁咧呢個咧就大家去透過呢支好簡單嘅歌曲，咁你睇下你自己唱嘅時候有冇歸韻啊？你唱嗰陣時有冇留意咧嗰個尾音啦嚇？咁我哋話其實字頭音咧我哋叫聲母，字尾音叫做韻母。咁你個韻母有冇唱到出嚟咧？一話咧你就淨唱咗字頭又冇唱字尾咧嚇。咁呢個要大家留意啦嚇。咁咧就記得依時韻咧，頭先嗰度講過啦，咩你啊尾啊嗰啲就係屬於依時韻。咁依時韻咧就好多牙齒音嘅，你見到牙齒一路出嚟㗎，你唔好你，咁冇用牙音喎，冇用牙音咧呢個字係唱唔到㗎嚇。咁啊記住啊，所有嘅你啊尾啊微啊全部都用牙齒音，微嚇。
生趣做於音啦嚇，咁啊用咗唇音啦，添生趣係唇音咪轉咗咯喎嚇。咁咧就但係其他你嗰啲都牙齒音，你見我都用咗牙齒力嘅喎嚇。咁不須記咁都係用咗牙齒音嚇。咁咧就有啲高音低音就要大家注意下啦嚇。邊啲係高音咧嚇？就係天天笑微微啦嚇。咁咧就留意嗰個天天係高音嘅。每日有主供應，天天笑微微。咁啊天字咧就用牙齒上呢度嚟㗎。天嚇就唔可以天天笑微，個嘴唔喐咧，其實個高音就好難發嘅嚇。咁記住喎，要打開牙膠就要上高啊！天天笑微微，咁呢個就高音啦。咁低音咧，低音又有個和氣啦。和氣咧係和音嚟嘅。咁你聽音樂咧就係、主愛在家裏，即係如果音樂咧，車散車公車散是何是山，咁是何是山和氣。咁我唱法咧就唔同嘅音樂嘅，因為我哋粵曲咧有時未必一定需要跟住個音樂一模一樣嘅，我哋可以跳躍嘅，因為唱和氣咁樣唱咧又好似咧個感情好啲喎。咁但係如果你中意係好規律咁樣就和氣咁樣，你就可以咁唱嘅。但係我哋嗰個同學唱嗰個我哋嘅 CD 嘅碟唔係咁唱嘅，我哋唱好温柔嘅。主愛在家裏，和氣添生趣。咁即係話要好和氣啊，和氣。咁個拉音咧就有個音啦，和氣。咁如果你唔唱，你個和唔係唱同一個音喺和音嗰度唱咧，你就和氣，和氣。咁個和字上咗個士音嗰度高咗，和氣咁樣噶啦嚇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個唱法咧就係和氣，聽唔聽到有乜分別啊？你自己試下唱。如果我哋唱密嘅咧就係和氣。如果你唔唱密嗰個和，嗰兩個和字唔係唱埋咁樣唱咧，加個拉音咧就咁就就拉音啦，和氣。咁但係我聽到有人都係跟音樂嘅和氣充滿嚇，咁你會覺得你第二個和字好似捉唔實㗎啦，因為你個音飄咗上去啊嘛嚇，因為你係唱和氣咁第二個和咧係高少少嘅嚇，何是山即係高啲咁多啦嚇，一個音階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想跟我哋嗰個唱嗰個版本唱咧，就要唱和氣咁唱啊。咁所以咧，大家要留意啦嚇。咁另外一句咧就係、主替你擔苦罪，咁啊擔苦個苦字係生啊高音嘅，咁啊記住唱高音喎，替你擔苦罪嚇。咁咧就記得個擔苦高音啦。試多次，替你擔苦罪，唔係替你擔苦罪，咁你就會跌㗎咯喎。咁跌咗咩咧？令到你個罪字都跌埋㗎啦。咁所以咧就大家留意下嚇。咁另外咧就係休戚事不須記啦嚇。休戚係黐埋㗎嚇。休戚事休戚啊休戚事不須記嚇。休戚事不須記係咪休戚事不須記？唔係有多個音嘅嚇。咁你睇譜就知啦。生糊了共了互生了，咁嘅音樂就係、生糊了共了互生了。咁唱嗰陣時就係休戚事不須記，就係、是、咁樣唱啦。咁大家咧就要即係留意呢個啦嚇。咁咧就其他嗰啲咧就講拉腔咧，我哋喺第二個片段嗰度再同大家再講啦嚇，拜拜。